後發唔使驚，遲來先上岸。Hello 各位，歡迎嚟到 Winch 嘅分析頻道。最近嘅港股市場都比較悶嘅，整體都算一個悶市啦。但係我哋嘅倉位佈置咧，亦都完成咗，係咪啊？我哋嘅三檔大金融以及我哋嘅一隻科網股1675，全部都係佈局完成嘅。咁喺今日嘅分析之前，我哋對呢四隻股票進行快速嘅跟蹤。首先係咩啊？首先係2318，我哋嘅平保，目前係浮盈一個2.84嘅，仲係浮盈嘅。3908咧，中金公司浮盈大致係一個1.33%，仲有一個1776廣發證券係浮盈大概6.19% 嘅，而1675咧，1675我哋嘅亞信科技係整體仍然係盤整緊嘅，冇賺冇蝕嘅。咁呢係我哋整個嘅一個持倉狀況。咁對於港股市場，我哋5月份嘅佈局其實已經完成咗㗎啦。我哋嘅底倉繼續 keep 住持倉，跟住咧繼續揾機會去加倉。邊個啊？科網啊嘛，佢加倉科網，具體加邊隻我哋會之後會繼續揾機會去入場。咁今日主要嚟睇下整體嘅市場，睇下市場是否需要調整一個策略，只係需要調整係邊個？恒指期貨。點解要調整恒指期貨啊？就係今日嘅我哋之前嘅21796以及我哋1944呢兩個最低位整嘅呢一條青線畫出嚟，呢條青線點啊？需要進行微調啦。點解需要進行微調啊？可以見到佢今日條日 K 最低打到咩位啊？最低打到咗22995就係好接近我哋之前嘅咩22979嘅一個關鍵支持位啦。咁今日呢一條下針就係我哋嘅傳統意義上叫咩啊？叫 Hammer 錘子線啦。咁我哋錘頭線，咁我哋今日可以將呢條青線嘅最低位同今日嘅錘頭線最低位幾多啊？22995我哋將佢改成22995，咁連接22995，跟住係4小時 K 去關注佢就得啦。咁我哋整體嘅目標仍然係幾多？25000唔變嘅仍然係25000。咁仲有幾多空間？仲有大概8% 左右嘅空間。咁而家咧呢個空間到達之前，無論咩股，只要佢冇跌穿你嘅技術防守，繼續 keep 住持倉就可以噶啦。咁22995係邊個位啊？就係呢一條4小時 K 嘅最低位。咁我哋點啊？連接佢，跟住咧繼續順住呢一條青線進行觀察就可以噶啦。咁 OK，咁整體嘅咧美股市場我哋仍然喺度停倉休息緊嘅，停機休息。咁具體休息到咩時候啊？等待佢跌穿，或者做一個日線級嘅一個空頭趨勢，跟住我哋再考慮再參與 SQQQ 嘅一個沽空機會。咁目前嚟講係冇睇得明嘅行情之後，我哋暫時唔會再去分析美股，繼續停機休息嘅。咁 OK，咁今日嘅內容咧都冇太多嘅一個營養，我哋整體嘅就點啊？叫大家 keep 住持倉就得啦。我哋大家去保持戰略定力。我哋 keep 住耐心揸實手頭嘅邊4隻股票：2318、3908、1776、1675，揸實貨，等待我哋5月份嘅收穫時刻。咩時候收穫 Winch 唔知，但係 Winch 我哋可以知點啊？我哋一定要俾足時間，俾足耐性，好唔好啊？金融市場慢就係快。大家坐定定等起飛，好唔好？咁 OK，咁今日嘅內容就係咁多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